賺到錢嘅咧？因為我都試過創業嘅，其實用講真啦，你話香港地你要揾收入，你唔係打工，其實你就係創業㗎啦。咁創業你有冇諗過創乜嘢業啊？你創業嘅成本要幾大？咁我就自己就可以 subscribe 咗先啦，真係要加入啦，因為我Discord 啦係主要係放 Discord 係主要係放我前學員或者係我一直以嚟嗰啲實際真實嘅勝率單嘅，我係叫佢哋放嘅。我成日都話：喂，你哋放啦，唔好淨係得我擺啦，我擺冇用㗎。跟住 IG 啦，跟住 IG 有我最新嘅動態啦。咁我冇做到我公司即係我自己開嘅咩 Sunny Trade Concept 嘅官網，其實冇得我。咁啊，仲有我嘅 channel 啦，我 channel 一定要訂閱㗎，因為我 channel 嗰啲片咧係我個系統嘅教學嚟嘅多數，即係落單嘅原因所有嘢。